好，我哋嚟到一個鯊魚包嘅尾聲階段啦。我哋而家整嘅係嗰個鯊魚包嘅斜孭袋嘅帶。咁呢，我哋首先要留一條比較長嘅線，呢條線呢係用嚟縫合嗰條帶同嗰個袋嘅嗰度嘅。OK，跟住呢，我哋而家就要用我之前用過嘅鎖針，好，拉緊，我可以開始啦。咁呢，1針、2針、3針、4針、5針，呢個呢鎖針呢嘅長度呢，就係我哋包帶即係嗰條肩帶嘅長度。如果你係想要1米嘅話呢，咁我哋就最少要呢個鎖針嘅長度就要1米啦。咁可能要加多4cm，兩邊各2cm嘅縫合位。好，而家嚟示範下，假設呢個係我想要嘅長度啦。咁第一針係唔織嘅，咁第二針開始，平時我哋咧就係喺呢度入針，但係我哋今次呢個係喺後邊呢個反轉就見到一點點，呢啲咧就叫里山，我哋就會喺第二個里山入邊入針，好，穿入去，勾一個短針，短針。短針之後呢，我哋睇短針呢個，平時我哋係喺上面，會喺上面，會喺呢度後邊繼續啊。但係今次呢，就喺呢個短針嘅呢一邊度插入，再喺下一針嘅里山入邊插入，跟住勾出嚟，個里山度勾出嚟。好，咁而家就形成咗3個圈，就好似中長針咁，3個圈一齊勾出嚟。好，下一針我哋都係喺最尾呢一個圈入邊插入去，喺下一針嘅里山入邊插入去。好，勾出嚟，里山嗰度勾出嚟，咁亦都係3個圈，一次過勾出嚟。好，再示範一次，最後呢一個位置，跟住里山嘅位置，咁呢，要記得喺里山呢個位置呢，入咗去之後呢，要先勾線出嚟，係啦，有3個圈，然後呢，3個一齊勾出嚟，咁呢，一直勾到最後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留返嗰個線長啲，將佢縫合起嚟兩邊，各自縫喺個包個度。OK， 3個圈。咁呢，我哋下邊呢個開始嗰個鎖針呢，就唔可以整得咁緊嘅。如果唔係呢，上面呢個呢，通常呢都係會比較闊。咁如果下邊太緊呢，嗰個帶呢就變成咁樣彎起嚟啦。所以起針嘅時候，我哋都要有返少少鬆嘅感覺。好，我哋將呢幾針整埋佢，下邊呢個好里山，勾出，跟住勾出3個圈，好，最後一個呢度，我哋唔好勾錯，唔好入咗呢度，喺呢度里山。OK， 咁呢個呢，我哋再嚟拉出嚟。
咁咧，我哋整好咗呢個之後咧，我哋就要用線。咁呢邊係有線啦，呢邊咧我哋就要另外用一個線。呢個咧係已經完成咗一啲部位嘅爭落眼啦，爭嗰啲白色嘅點點啦。咁咧就咁樣用有拉鏈嘅我哋呢個袋係。我哋嗱呢啲線頭咧，到最後咧，你就可以慢慢咁樣將佢收喺入邊，跟住再剪短啲。OK，條帶咧就咁樣縫起嚟，接住呢度，咁咧就基本上咧呢個袋咧就完成咗啦。好，大家加油哦！